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Hosen 嘅頻道。今日咧又同大家開箱一個新嘅電視盒子啦。咁呢隻咧 J-Box 嘅盒子咧，之前都有同大家拍過。咁佢今次更新咗做第13代啦。咁我哋睇睇入邊有啲乜嘢先。咁呢個咧盒子咧就喺香港各大嘅電腦城啦、商場啊、黃金啊嗰啲全部都有售啦。但係呢隻稍貴啲嘅，咁就1680到2080。咁我就即係拎咗隻翻嚟咁同大家去試驗下開箱啫。咁入邊咧嗱，見到啦，有一部主機啦，主機。然之後咧入邊咧就會有一啲其他嘅，有條 HDMI 線啦，有一個插頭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仲有一個遙控器嘅，咁佢就 total 就係咁多設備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呢一隻咧，我已經拎咗翻去內地嘅使用啦。咁啦，拎翻嚟內地使用咧就會有啲限制嘅。今次咧我就教大家點樣去一步一步去操作啦。好，先教大家點樣插啲線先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啦，都係 HDMI 啦，駁入去啦。然之後就駁個火牛就得㗎啦。咁我呢一個位置咧就冇得直接駁網線，所以咧就我用一個 WiFi 嘅形式咧，同大家去示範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嚟 J-Box 13呢個畫面，到大家而家發覺好多部機咧都用咗呢個畫面，好簡潔，好好用，亦都好流暢。好，咁啊入咗電池之後個遙控器啦，咁啊首先我撳下左右先，非常之流暢，一啲都唔叻啊！咁就先連 WiFi 啦。通常 WiFi 都係設定入邊嘅，咁我前邊有連過一啲自己嘅設備啦，咁啊先唔好理先。咁咧我就喺呢一邊要安裝佢個 Apps 嘅時候咧，佢要先連一個香港嘅網絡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將呢個網絡咧就 share 咗一個1卡2號嘅 WiFi 出嚟，咁俾自己使用嘅。係啦，咁就啲密碼到時幫我遮住佢啦。好，咁啊連線成功啦，我哋就入去入邊啦。嗱，咁大家喺 YouTube 搜尋 J-Box TV 其實都有見到佢下載呢個 Apps 嘅方法嘅。咁就喺呢一個 Store 嗰度，紫色呢一個啊，咁咧上邊咧就有一個撳呢個分享碼。好，分享碼呢度咧就要輸入632 9 2 9，係啦 ，OK 啦。咁我哋就直接入咗去獲取分享碼。咁下邊咧呢度有個安裝程式，撳入去撳安裝就 OK 啦。咁我由於咧提前去測試嘅時候已經安裝咗，所以就唔使再安裝。你一撳 OK 就得㗎啦。咁就搞掂咗之後咧，咁就出翻去啦。然後咧，因為而家我哋連咗自己嘅網絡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咧就連翻一啲其他網絡去試下。嗱，呢部機咧係可以喺內地使用嘅，直接唔需要翻牆都得。我就連我自己個網絡啦，係啦，俾大家睇到個單位添。OK， 咁就連咗啦。今次嘅 Apps 就叫 Fortune 嘅。好啦，咁啊下載完嘅 Apps 咧，入到個畫面咧，咁你有機會見到出咗呢個畫面嘅。如果出咗呢個畫面，記得咧就去 WhatsApp 揾翻客服，咁佢會輸入一個即係俾個號碼俾你輸入，輸入完之後咧，咁就一直都免費使用噶啦，佢就冇年期嘅。好啦，咁啊如果真係冇咧，就要輸入呢個充值卡嘅卡號啦，同埋密碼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其實大家咧就可以直接使用嘅，就可以完全 skip 咗呢個步驟。好，咁啊入完帳號同密碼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。咁有啲機係唔使嘅，有啲機係要嘅。咁入到去畫面啦，咁睇睇操作啦，都暢順嘅。咁呢個盒仔咧最大賣點咧就係13代咧，佢有自己本身國內線啦，係可以睇直播嘅。咁我哋睇翻直播呢個位置啦。咁佢有咧就有得睇波啦，有得睇英國嗰啲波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有8萬套嘅劇可以點播嘅。咁而家直接入到嚟直播呢個位置啦，咁啊睇到我直接而家就係連咗自己嘅 WiFi 嘅，咁就流暢度就睇睇下見仁見智啦。咁啊睇睇我直接試下睇呢個 Now 啊 ，Now 嘅財經台啊，係啊。咁
佢呢度咧就冇好多選擇嘅，咁得香港節目啦、大陸節目啦同埋體育節目，咁就直播咧嘅一啲嘅台唔算特別多，但係好老實講夠用。我而家碌落去咁啊，香港台40幾個啦，大陸台40到60個，即係20幾個啦，體育台95，即係 total 3個頻道嘅台加埋係95個睇電視嘅直播台，so far 夠用嘅，因為大部分人都係睇可能無線啦，睇新聞啦，睇波啦，係啦，咁就試試其他啦，直接喺呢度退出就得。嗱，畫面都算幾清晰、幾快、幾流暢嘅，喺我用 WiFi 嘅情況底下啊。好，再睇睇電影啦。咁電影上面整體搜尋完全係非常之充足啦。佢呢一度上面已經睇到係有8萬幾部片嘅啦。我是但開一個啦，第一個咧就咁播放試試。而家用 WiFi 嘅速度，因為之前咧我測試俾大家睇，全部都係連去即係啲有線嘅網絡嗰度，咁所以咧個速度一定係快嘅。我而家試試用 WiFi 點樣？好嗱，佢有啲慢啊，可能係要切換嘅線路喎，係咪要切換線路好啲咧？試一試切換下線路先。哦，唔使切換就有啦。嗱，咁佢一定要撈一陣，因為始終我而家個 WiFi 距離呢個位置有啲遠啦。係啦，睇到播緊㗎啦。OK 嘅，咁啊，主要就俾同大家測試下啦，就多嘅比較多劇嘅，係啦，都 OK。咁啊，然之後佢仲有電視劇啦。即係大家追開劇嘅一啲朋友仔，咁就可以喺度隨便睇同埋隨便揾啦。因為最近發覺原來咧好多即係年紀大嘅翻到嚟冇部電視睇咧，係真係好慘。佢哋好似失去咗一個好大嘅興趣咁樣。咁呢一個盒子咧，仲有個比較特別嘅就係佢有好多短劇嘅。呢啲短劇就係啲網劇啦，即係1-2分鐘一集嗰啲，然之後有部60集、80集嘅嗰啲，每4個鐘頭 update 一次，所以咧大家就可以放心隨便去睇啦。而家可能喺內地一啲直軟件啦，而家好興呢一啲短劇嘅播放，而且播放率仲好高，係啦。但係唯獨是個壞處就係你知道啲短劇全部係用豎屏拍攝嘅，咁全部就變咗豎屏啊，都幾有趣幾搞笑啊！用電視機咁樣豎屏去睇，咁但係就唔使睇廣告咯。有時你哋即係上網睇啲短劇咧，會要睇廣告嘅，咁而家係唔使睇，咁都幾好啊，唔錯。咁啊，測試完呢一邊咧，咁大家睇到其實佢整體所有嘅嘢都喺度啦。呢啲盒子就唔需要同大家再測試太多，但係呢個算係穩定嘅，因為用咗咁即係我喺測試嘅時候啦，佢唔會話突然間彈咗個 Apps 啦，又或者係跳咗出去啦。其實用盒子最罩忌就係會發生呢啲問題。呢個就係我測試過 OK 先至推介俾大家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哋出翻去啦。咁除咗呢啲嘅即係直播台之後啦，大家最關心嘅第二樣嘢就係究竟可唔可以睇到 YouTube 啦，又或者係睇到其他嘢。咁我就連翻自己一個翻牆嘅網絡啦。好，咁啊，我用嘅翻牆用咗咁多年都係用梅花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睇梅花嘅安裝嘅或者教學視頻咧，咁請留意我下一條嘅短片啦。始終咧，佢梅花咧而家入弱電商嘅信號啦，咁所以都會係弱少少嘅。呢個大家記得要留意啦。好，咁啊，去翻呢一個翻咗牆嘅視頻咧，咁我哋就入翻去佢哋啲 Apps 嗰度睇啦。係啦，咁啊直接入 YouTube 入邊睇睇可唔可以用得到啦。睇到我自己嘅賬戶啊！好啦，咁啊入到去就睇到啦。咁其實就基本上就乜嘢都可以睇得到嘅。咁我揀個遊戲嘅咧 ，Super Mario， 是但開一條片啦。咁啊 OK 嘅，因為我呢個係冇會員 account 啦。咁大家就睇到睇 YouTube 都冇問題睇到啊。但係卡住咗喺度，始終係建議大家，如果連到條線嘅話，一定要即係唔好用 WiFi 咯，盡量真係連住條線去用，係真係爭好遠嘅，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半錯誤嘅示範啦。但係即係大家睇到係 work 嘅。
好啦，咁測試咗之後，呢、一個就再講多次啦，喺香港都買得到，你直接去香港買就已經可以用啦。咁對比翻你而家好多盒子，可能要上內地先買，然之後拎翻香港用咧，呢個都會有一個方便性喺度。因為前邊我都用過佢上面嗰代，咁都尚算係 OK 嘅。咁所以今次都想介紹翻呢個新一代俾大家。好，咁今次測試開箱咧就完結啦。咁下一條影片會教大家點樣喺內地咧度用呢個梅花呢一個盒仔嘅。好啦，咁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